日個訪問都差唔多咯，不如我哋出去影張相啊！好啊。請問兩位要啲乜嘢？橙汁，唔該。熱咖啡啊！專登避開老細出嚟飲嘢，又係同我傾啊！我揾夠啦，我可以去德國生活，你跟我一齊去好唔好啊？出邊仲有大把世界，我想留低，我未揾夠。明嘅，咁你俾心機揾多啲錢，幾時鍾意，幾時嚟揾我。三馬，點解嚟咗香港？等我介紹，呢位 Hugo， 呢位蘇金河，泰國泰益總行前保安主任。薩瓦迪卡。三馬，我專登嚟揾你㗎。我唔阻你哋傾偈啦，我行開一陣先。坐。三馬，我好擔心你啊！我知西蒙先生辭咗職，銀行會查你數，你會唔會有事啊？咁你都唔使緊張到即刻由泰國飛嚟香港㗎。咁你打算點啊？我已經辭咗職，我會去德國。我同你一齊啊！你唔記得咗啊？你有老婆啊？我知你心有我咪得咯，得㗎啦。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好耐冇見，係咩？好耐咩？唔覺喎。做咩走出嚟啊？唔使陪人咩？諗住出嚟睇下明星啊嘛。汪明荃喺度咩？睇你心情幾好喎，一定係好多人讚你做得好啦。有冇時間咧？飲杯嘢啊！我套電影之前上映，你有冇入場支持先？梗係有啦，一日睇2次，我係留翻啲飛尾㗎，唔想攞俾你睇啊！冇句真。咁睇你做戲啊，好過睇啲娛樂新聞同埋緋聞啦。喂，我都係提醒下你㗎咋，咁嗰個人真係唔係好人嚟㗎，你有冇諗住同佢過人世啊？我認真㗎，我好認真咁等緊佢喺英國買間屋俾我。我都買到㗎，我而家同榮木同做嘢都賺到啲錢㗎，都可以喺英國買樓，都可以買俾你㗎。你講嘢，你而家揾幾多？就算你揾夠，我都未揾夠。佢嚟緊會開套戲俾我擔正做女主角。你要去英國嘅話，你自己去。一個人去英國好寂寞㗎。你唔捨得我咋係嘛？我的確唔捨得你，同埋我哋嘅回憶。你講啲嘢咁似電影對白嘅，好肉麻。我係講真嘅。瑞師姐，車到咗啦，可以走啦。
我要推高熒幕嘅股價。但係我哋熒幕股價呢段時間都係咁上下嘅價格，應該好難再推高咯喎。提老闆，你講得出呢個建議，即係你有計劃啦，俾我學下嘢嚟。我仲有一個好有實力嘅朋友沈岳泰，佢幫到我哋啲咩？如果熒幕同上業兩大集團合作，相信股價一定升得高過太平山。你近來嘅炒股炒金，唔係我哋銀行一向穩健做嘅嘢，有啲旁門左道。Sam 啊，時代唔同咗，揾錢多咗好多唔同方法，呢啲叫多元化。呢啲炒賣嘅嘢唔係你阿爸嘅作風，佢叫我睇住你，唔好俾你行歪路。我行咩歪路啊？你而家咪睇住我咯，睇住我咯。你投資莊園、投資拍戲，最好都唔好用銀行嘅名義，因為好難同董事交代。咁咪用翻自己錢啦，得未啊？冇嘢啦嘛。中年一定係逆耳嘅，我做咁多嘢，我都係想為公司好啫。如果冇乜嘢，我出翻去先。哦。喬生，老闆，榮生嚟咗。喂，Gordon，過嚟坐。啊，唔該。你嚟好啊！對住個黑面神咧，真係煩死。啲老臣子啊，有時認真得滯嘅。係咯，炒下嘢啫嘛，暗沉沉咁喎。我仲諗住揾你炒啲大嘢添。有幾大啊？你估上業收購熒幕嘅西木酒店會唔會好轟動啊？梗係會，搞酒店喎，冇翻10年20個億點搞啊？唔使，做場戲得噶啦，你買我賣，講就得噶啦。交易一出，我哋兩隻股票會升到點啊？但係咁樣算唔算虛假交易啊？我哋執個錢真實過真實。唔係，有錢唔執，衰個男人唔鹹濕。股神前進，股神前進。小芳，你上嚟做乜嘢啊？呢個就係股神啊！我哋入房同佢慢慢傾啊！股神，呢個就係嗰個股神啊！啊，上次個股神咧俾咗2隻股票我哋，我話俾班街坊聽啊，佢哋執豆咁足，賺到笑啊！真係西非嚟啊！講嗰隻係中嗰隻啊，真係正牌嘅股神，股神。小鳳啊！收斂啲嚇！啊，股神啊，有冇咩必勝嘅 tips 啊？其實投資買股票咧，係首先自己做功課先嘅。我從來都唔做功課㗎啦。你幫我哋做咪得啦，我哋俾翻學費你。咁啦，嗱，俾啲時間我諗下啦，好唔好？你慢慢諗。好。入邊咧有啲花膠啊、鮑魚啊、乾瑤柱咁樣嚇，你慢慢諗下。啊，入邊咧有2份嘅，你同晶晶一人1份嚇。我哋唔好阻住佢，我哋飲下午茶。股神，股神，股神。大表哥，點解你會上嚟嘅？水敏晶小姐，你涉嫌觸犯賄賂條例，我哋 ICAC 正式拘捕你。入嚟啊！係我，揾我有事啊？冇乜嘢啊。阿陸小鳳叫我攞啲係咪俾你喎？你冇事啊嘛？滿頭大汗嘅。我冇事啊。Steve，阿東，你又喺度嘅，咁啱啦！我今日咧上嚟派貼㗎，咁而家咧俾埋你，唔使行多轉啦。嗱，呢張你嘅，恭喜晒你哋喎！多謝晒。阿晶晶啊，嗱，呢張係你嘅。哦。
恭喜晒！我擺翻張貼先。好啊，記住到時早啲到啊。嗯，一定會。晶晶，你冇嘢啊嘛？隻手震得咁厲害嘅？我唔係好舒服啊。唔舒服，快啲去睇醫生啦！睇醫生，我去睇醫生先。晶晶啊，我陪你啊。唔使啊，我自己去得啦。你翻股票好啦。咁我做完嘢翻嚟揾你。醫生啊，我最近瞓唔到覺啊，成日覺得個人好攰，又唔係好想食嘢。總之，我覺得我自己嘅情緒好低落啊，有時又會好煩躁，有時好想發脾氣啊。呢個情況有可能係工作壓力太大引起。我不嬲都係咁多嘢做㗎。睇你個樣，好似有心事咁喎，係咪有啲嘢唔講得俾人聽㗎？我介紹個心理醫生俾你啊！有時有啲事講出嚟同人傾訴下，咁會好啲嘅。唔使啊，唔使啊，我唔使同人講。既然係咁，我開啲藥俾你，鬆弛下神經，再翻嚟覆診睇下點啊！好啊，唔該醫生。小慧，喂，晶晶，佢哋話你唔舒服，去咗睇醫生㗎，你仲翻嚟？係啊，我有啲唔舒服，我諗住請1個禮拜假，你幫我地址啊。呢啲嘢不嬲 Cindy 幫你做開㗎。啊，晶晶，頭先老闆撞到我，仲問我見唔見到你啊？哦，係咩？唔該阿蓮，咁我走先啦。哦。晶晶，你身體冇咩啊嘛？醫生叫我多啲休息，我同小慧講要攞1個禮拜假，冇咩我走先。上10樓先傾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好攰啊，有咩下次再傾。晶晶，你拉住我做乜嘢啊？我唔想見到你啊，我好辛苦啊。你聽我講啦。仲有乜嘢好講啊？我知，我同阿娜結婚令到你好難受，我希望你明白。我淨係想放個假，我淨係想冷靜下咋，得唔得啊？我知你好嬲，好恨。冇啊，我冇恨你啊，我都好想我自己恨你啊。我咁辛苦，係因為我仲好愛你，但我唔可以同你喺埋一齊，你明唔明啊？我知你好辛苦，但係呢一刻我真係唔知點樣處理。咁唔使處理啦，我同你都唔想傷害到阿倫，咁我哋分手啦。見唔到你，我會舒服好多，我唔會覺得我自己對唔住阿倫。你冇對佢唔住，係我錯。你冇錯，係我錯，係你同阿倫開始在先，係我自己要叉隻腳埋去。佢翻咗嚟，你揀翻佢係啱㗎。錯，就錯在點解我要中意咗你啊？對唔住，我冇諗到會搞成咁。
我話唔使諗咁多啊，一於食個翻尋味，上次條橋掂啊，再揾個鐘錶樓咁嘅目標咪得咯。有時啲嘢可遇不可求嘅，玩個第二樣啦。老闆佢想投資大嶼山嘅度假屋，咁細翳，我有3000萬 cash 喺手啊！你叫我食豬皮魚蛋啊？間中做一啲實質嘢，對通常嘅股價有幫助嘅。啱嘅，不過度假屋投資唔少嘅喎，回報萬冇肉食，又唔係10拿9穩。你唔想做啊？咁唔好做啦。係啦，唔好做啦，諗個第二樣啦，睇下有咩搞。唔使啦，做生意各有各睇法唔緊要，既然大家合唔嚟嘅，唔好做啦。拆股。哥頓，你講笑咋係嘛？大家合作得咁順利，點會合唔嚟啊？我最唔中意勉強人。冇勉強，你係大我係細，你決定咗嘅我梗係跟㗎。你話點就點啦。你想10拿9穩嘅，我包你底啊！輸咗任我數，我證明俾你睇，我眼光係冇錯。哥頓，你點會錯啊？有你呢句説話我就放心啦。頭先我講錯嘢，我自對。做咩啊？係咪覺得我哋啲女人好傻，以為搽完之後就可以又白又靚啊？乜唔係嘅咩？咁你覺得有冇唔同啊？有，越嚟越靚。我都係諗住啊 keep 靚啲，等我結婚嘅時候唔好失禮你啫嘛。你點會失禮我？我哋就嚟結婚啦，你開唔開心啊？開心。我係全世界最幸福嘅女人，可以同我心愛嘅男人喺埋一齊。但係咧，你而家工作咁忙，結婚嘅嘢要呢一緊搞晒，我完全都幫唔到手，好對唔住啊！我講對唔住啊，真。點解咁講啫？我哋結咗婚之後，我唔可以即刻同你去動物園，因為而家有個大 project 跟緊，到咗最後關頭。緊要啊！雖然我係女人仔，但我都明白事業對男人嚟講係最緊要嘅。嗱，我應承你，到我哋公司嘅股價到咗巔峰嘅時候，就係我哋去度蜜月嘅時候。我有信心，我知道嗰一日一定要好快嚟嘅。夜啦，我抱你上床瞓覺先。唔該。你瞓先啦，我仲有少少嘢要做。你都早啲休息啊！早唞。喂 ，Hugo， 過2個星期嘅發佈會準備好未？商業銀行收購熒幕集團名下嘅西木酒店簽約儀式正式開始。有人話時勢做英雄，我就話英雄做時勢。熒幕同上業嘅股價一如我所料，俾我推到上去巔峰。但係我預料唔到嘅係，阿 Steve 唔認同我。無論我點講，佢都覺得我用一啲不法嘅手段去做生意。佢更加怪我累到阿晶晶患上抑鬱症。呢個世界上邊唔係淨係得我同對你好噶，你自己揾我。Steve 同晶晶已經唔再喺我身邊。順便通知你一聲啦，晶晶會同我一齊走，遲啲佢會翻嚟正式遞辭職信。冇幾耐，股市開始大跌，熒幕陷入經濟危機，銀行向我 call loan，我要再問太益借錢，但係千差唔肯借俾我，我只能夠用我方法令到佢翻唔到嚟坐我。最終我得到我貸款，而千差就唔會啊！而家講緊嘅係殺人啊！咁冷血嘅嘢，哥頓唔會做㗎。佢係一個好人。晶晶啊，我以前同你一樣，以為自己好了解佢，但係其實好多嘢我哋係未睇清楚啊。原本我都以為佢係好人嚟㗎，但係其實好多嘢佢係呃緊我哋㗎。佢利用我哋嘅感情，死心塌地咁幫我做嘢。我哋見到嘅係佢好嘅一面，但係佢陰暗嘅一面，
掩飾得好好啊，所以我哋唔知啊。冇啊，佢從來都冇掩飾過。佢係泰國翻嚟嘅過江龍嚟㗎，佢同你講嘅全部嘢，有幾多係真話，只有佢自己知道。佢驚咁狼死，係冇人知㗎。你哋越講，我聽到個心越寒。而家講緊嘅係殺人啊！永木同係咪真係咁冷血啊？有啲人為咗錢就冇人性，乜都做得出㗎啦。我知道哥頓俾人請咗返差館問話，話同嗰個泰國人嘅死有關。個兇手肯定係佢自私。哥你唔好咁武斷啦，哥頓都唔係啲咁嘅人。你都唔好咁武斷啦，你憑咩理由話唔係佢啊？我問過班舊伙計，佢哋話許 Sir 已經派人過去泰國調查呢件事，調查到嗰個兇手蘇金河之前喺泰益銀行做保安主任，大約係1年前左右，係因為同林沙馬嘅緋聞關係，所以冇做。之後走咗去做生意，但聽講佢同林沙馬依然都仲有來往。咁同千差係咩關係？話係林沙馬之前因為突然辭職，剩得好多唔清楚嘅數，總公司就派千差過嚟坐總經理呢個位查清楚呢筆數。咁可能蘇金河唔想千差查到佢條女，所以咪出事咯。咁榮木同更加有理由啦，佢為咗唔俾千差阻佢借太嘅錢，所以咪指示蘇金河咯。咁一切都等警方揾到呢個蘇金河，咁咪水落石出咯。但係我怕有人為咗掩飾真相，而家連蘇金河揾到都成問題啊！門就更定同開館一樣，亂掛冇上頭。3ทุ่嗰度，吸。Sir，警察係咪你報警見到呢個人？係啊。差人，你係咪蘇金河啊？而家有單命案，要你跟我哋翻去協助調查。拜拜。Yes sir。香港泰益財務總經理千差俾人謀殺，泰益嘅職員話千差臨死之前上去酒店揾你喎，係咪你殺死千差啊？許 Sir，我哋經過驗證，你嘅指紋同喺千差屍體身上嘅指紋完全吻合。你冇得唔認啦！酒店有證人見到千差上去你間房度，之後你叫 bell boy 幫你拎個篋來搭的士，個皮篋裏邊嗰個係千差條屍。村民喺大埔流水村朝兩會發現，所有證據都證明千差係你殺嘅喎。點解你咁做啊？我唔想咁做嘅。我哋揾人喺泰國起清你個底，你今次翻嚟係要揾林沙馬。你同林沙馬嘅關係非比尋常喎，係咪林沙馬叫你殺死千差唔俾佢查數？唔係，唔關沙馬事，唔關沙馬。唔關沙馬事。咁係咪榮木同叫你殺死千差，等佢可以喺泰國度借到錢？講啊！係邊個？係榮木同指使我。唔好意思啊，歡姐，我有時拎唔穩。唔緊要，你有冇事啊？我冇事。我即刻同你掃咗佢嚇。點啊？點解差館又叫你落口供嘅？尖差單案捉到個兇手，佢竟然話係我指使佢咁做。點解佢咁講啊？我都唔知啊，你放心啦，呢啲又唔係事實，冇事嘅。我最擔心係啲警察，唔知佢哋點諗咧？佢哋會唔會信㗎？而家係單方面指控，冇證冇據，警方都冇起訴我，你唔使擔心我。點解啲人咁衰啊？無端端咁樣冤枉你都有嘅啫。警方話單案好快就開審，我唔可以出境，要出庭作證。希望件事快啲搞掂就好啦。你唔好因為呢件事影響我哋嘅心情。平時呢個時間你唔係睇緊電視劇嘅咩？仲唔返房睇？快啲入房睇啦！歡姐，唔該推太太入房啊！你好多嘢做咩？唔好做咁夜啊！做一陣啦。喂，老闆，啲差佬咧的完我返差館之後，轉個頭即刻打電話俾我啦。我驚佢手尾跟，所以我落街去電話亭打電話俾你。我驚佢哋勾到線。你定啲嚟，差人再揾你，問你乜嘢都好，你都係講嗰句
唔知，你唔好翻工住啊！暫時我哋少啲聯絡。大老闆啊，即係有證人見到我見蘇金河喎。咁有冇人聽到你哋講乜嘢啊？冇。你咪話咁啱見到佢傾幾句，同我無關。哦，我知道點鬥。你就話可以死口唔認啫，但有證人見到我見蘇金河啊嘛，我點亂作古仔啊？你老豆唔通佢走佬？孫仔，誒，婆婆，我今日行大運啊！我喺公園同啲街坊玩15，我一個贏晒3個，贏咗好多錢去掃貨啊！你中意食嗰啲話梅啊？你忍住俾人告你醉賭啊！同你講，你自己冇錢咩？嘿，咁我贏翻嚟嘅咪買多啲咯。總之以後就唔好賭啦。咁都算賭咩？呢度有幾千蚊，你袋住嘅。哇！俾幾千蚊我啊！你淨係有事幹發生，淨係咁做嘅啫噃。你唔係有事啊嘛？唔係，公司賺大錢分花紅，所以咪醒啲俾你使咯。哦，我都聽講你公司揾錢好叻嘅。代揾佢先。仲有嚟緊呢，公司可能要我出埠，可能有一段時間唔喺度，你自己好好照顧自己啦。莊生，叫你喎。點啊，阿 Sir？喺差館，你問就問晒啦，我答就答晒咯，你仲想點啊？而家法庭要問你，呢張係證人傳票。開庭嗰日你要上庭接受盤問，呢段時間你唔可以離開香港。清楚未？榮木同先生，請問你認唔認識本案嘅被告蘇金河？認識，幾年前喺泰國見過，當時佢係泰益銀行嘅保安主任。即係你識咗佢好耐？係。咁最近幾時見過佢？而家喺呢度見到。肅靜，我意思係案發之前，佢嚟咗香港之後，我冇見過佢。但係你嘅得力助手莊大喜先生曾經見過佢，你會唔知？佢冇話俾我知。咁你有冇要求你嘅下屬去接觸蘇金河，去幫你做嘢？冇，我唔知蘇金河喺香港。莊大喜先生，請問你係點樣認識本案嘅被告蘇金河？係泰益財務前總經理林三馬介紹佢俾我識嘅。但係有證人喺堅橋酒店見到你同蘇金河見面，警方最初問你嗰陣，你話冇，知道有證人之後，你就話有。你係咪一早有心，就想掩飾你哋見過面嘅事？我初頭真係唔記得㗎，之後記得翻，我已經即刻同警方解釋啦。咁你哋見面做乜？你咪話咁啱見到佢傾幾句，同我無關。莊大喜先生，請你回答，你哋見面做乜啊？咁啱撞到佢，傾咗幾句閒偈，唔係好重要，所以我唔記得內容。但係被告唔係咁講喎，佢話你俾咗個公文袋佢，而公文袋裏邊係有30萬。冇，我冇俾個公文袋佢。佢講大話，係你俾錢我，叫我揾錢差㗎。衰人！你為咗林三馬個衰女人去殺人，你連老婆都唔理啦！你個衰人！衰人！肅靜，衰人！帶佢出去，唔好俾佢訴於法庭。檢控官、辯方律師 ，come to the bar please。頭先嗰位係咩人嚟㗎？佢係被告嘅太太，我哋之前都有盤問過佢。咁你哋有冇揾過佢做證人咧？我哋繼續啦。莊先生，我問多你一次，公文袋入邊係唔係有30萬？公文袋入邊係文件，唔係錢。我冇俾錢蘇金河。我想單獨同我老婆傾下。唔可以，我要喺度，同埋庭警都會睇住我哋。你嚟香港做咩啫？呢個人就係咁噶啦，你做嘢都唔諗後果嘅。
你淨係諗你自己，你有冇諗過我？有冇諗過個女啊？許 Sir， 係你？蘇金河個老婆點解會出現嘅？我哋都唔知喎。之前喺泰國同佢落口供，佢只係得個講字，對件事冇乜幫助。我哋都冇叫佢翻嚟香港做證人。佢喺庭上面咁講，會唔會影響審訊啊？佢講到好似係蘇金河同埋林三馬嘅事，所以殺千差係同永木同冇關。呢個只係佢單方面嘅講法，唔算係證據。佢又唔係法庭所傳召嘅證人，法官會引導陪審團唔好受佢嘅説話所影響。我係擔心佢想轉移視線嘅。我哋警察會繼續追查永木同，佢係兇手，我哋一定唔會放過佢。蘇金河個老婆突然間離開咗泰國，喺香港嘅法庭度講話蘇金河係為咗林三馬殺人。我覺得呢件事真係好古怪。有咩咁奇怪啫？啲衰男人為咗女人啊，可以好亂嚟㗎。你睇下我以前嘅衰老公就知啦。咁就解釋到係蘇金河自己嘅問題，唔係 Gordon 買兇殺人咯。但係許 Sir 話蘇金河個老婆喺泰國落口供嘅時候唔係咁講㗎，係嚟到香港嘅法庭先轉一口風，所以我覺得佢係收咗人錢先至咁講。會係收咗邊個錢呢？佢咁講令到人相信蘇金河殺人係同榮木同無關，所以佢應該係收咗榮木同錢。我始終唔信 Gordon 會殺人，呢啲係你哋嘅估計。我信 Gordon。晶晶，你又頭痛啊？不如我哋唔好再講呢件事咯。晶晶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今晚有乳鴿食啊！阿俊專登入去沙田啊，咁遠都係買乳鴿俾你咋。呢個24孝男朋友咧，真係唔話得。你哋坐多陣，好快有得食。我買咗好多啊，你要食多啲啊！食飽之後，我哋落公園散步。根據你尋日作供所講，你係因為呢位叫林三馬嘅女士而認識本案被告蘇金河。係。你同林三馬好熟？佢係泰益財務前總經理，我哋喺業務上有來往。就係咁簡單，冇其他關係。我哋可以話係朋友嘅。你哋係好親密嘅朋友，你哋經常喺 Crispy 酒吧度飲酒，仲曾經喺林三馬嘅 service apartment 度過夜，係咪？係。你當日認識蘇金河，佢見到你同林三馬一齊，有咩反應？唔係好記得，我淨係有印象佢眼上有啲敵意。佢咁樣望你，係咪因為林三馬？可能係啦。林三馬係咪有好多男朋友？感情生活係咪好混亂？係。咁佢係唔係一個好隨便嘅女人啊？係。咁你哋識咗幾耐就發生關係？當晚我哋同我收聲啊！同我收聲啊！收聲啊！被告，請控制你嘅情緒。喺其他證人口中，林三馬有好多男人，你係咪其中一個？佢中意我嘅。你肯定？佢嚟咗香港之後，有其他男人，你好嬲，所以特登由泰國飛嚟香港同佢講清楚，係咪？係。咁你哋傾咗啲乜嘢？我叫佢跟我返泰國。佢唔肯？係咪因為佢有莊大喜呢個男朋友？唔止莊大喜，仲有千差。肅靜。咁你去堅橋酒店揾千差，係咪因為林三馬？係。林三馬同我講話千差好中意佢，仲送好多嘢俾佢。我好嬲，我揾千差叫佢離開林三馬，但係佢唔肯，跟住同佢打起上嚟。我都唔知點樣，就勒死咗佢。哇！你個衰人！肅靜。榮生，疑兇喺庭上面承認殺人係同情有關嘅，推翻咗你指使嘅指控，你係點睇法啊？呢件事一開始我被牽連落去，我覺得好無辜，但係我從來冇擔心過，因為我根本冇做。之前嘅傳言講到言之鑿鑿咁，對你同熒幕嘅聲譽影響大唔大啊？影響係有嘅，不過市場上嘅股民都好信任我，
而且熒幕集團嘅財政非常之穩健，所以好快可以消化得到。經過今日法庭嘅審訊，我哋熒幕應該好快回復正常。法律係公平同埋公正，今日終於還個清白。唔該晒你啊，榮生。唔使客氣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一定係你使咗橫手，令蘇金河改口供，攬翻晒啲嘢上身。點解你係要咁睇我？因為我以前睇錯你，我而家終於睇清楚你。我一直都係我冇變過，我一直對你咁好，你要針對我，點解你恩將仇報？我要正正知道你到底係咩人，以後唔再俾你呃。你自己問下你自己。係邊個帶你出身？你有今日係邊個俾你嘅？呢個世界唔係就係得錢，錢唔係萬能，錢唔可以令我埋沒我良心。我要正正睇清楚你真正嘅一面。正正還正正，正正點睇我唔到你講。以後正正嘅事就係我嘅事，你唔好再教正正。正正，點解你人事部辭職唔同我講？你唔想見到我咩？都去到呢個地步啦，唔想大家尷尬啫。你唔記得你講過咩？你話過就算公司有咩事，你都唔會走㗎。我記得當時我咁講係真心㗎，但係今時今日我做唔到，對唔住。正正，我就係同前進去美國啦。你同佢應該完嘅就應該完，應該開始嘅就應該開始。你翻咗嚟啦，晶晶。阿倫，係啊，我翻嚟諗住同老闆請假，同前進去旅行啊。我可能同前進結婚啊。真係㗎，恭喜晒你喎！多謝。我成日都覺得你同阿 Steve 好襯㗎，男才女貌，係咪啊，Gordon？我要同前進出去買嘢啦，走先啦。好啊，下次見啦。下次見。拜拜。拜拜。唉，得閒出嚟行下，人都開心啲啊！你啊，俾晒所有嘅嘢替姐做，又煮飯啦，又要去老人院湊翻你阿爸翻嚟，你自己啊就兩手揈揈。咩兩手揈揈啊？你睇，我又要插袋啦，仲有啊，我拖住樣好緊要嘅嘢啊！嚇！啊，不過姑姐咧真係唔話得㗎，知道我要陪你咧就攬晒所有嘢上身。如果咧遲啲個拍拖咧，我都會攬翻晒所有嘢上身。哦，乜替姐終於等到遲來的春天啊！哇！哎呀，唔使咁緊張喎，好細雨啫嘛。哎呀，無論大雨細雨啊，我都要照顧你噶啦，不嬲都係我幫你遮風擋雨噶啦。快啲過去俾下先啊！哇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哇！哇！濕晒啦！你仲記唔記得啊？嗰次啊，你考會計肥佬咗啊，落住大雨你一衝落嚟，我不知幾擔心啊！我即刻落嚟揾你啊！我知，阿媽同我講晒啦。其實你點解對我咁好啫？你係咪一開始已經中意我啊？唔係啊，真係唔係啊！我開頭覺得你好麻煩嘅，不過後尾唔知點解咧，我有一股咧越嚟越想保護你嘅衝動。咁我知道你係對我好好嘅，你又幫我屋企頂住班大耳窿啦。又幫我同阿妹搞好啲關係啦，支持你考會計師咧，仲有啊，介紹份好工俾你咧，仲有啊，攞住支吉他，攞住扎花去南丫島，諗住唱歌仔俾我聽啊嘛。可惜啊，嗰次你早走咗。咁你嗰晚一個人自己喺嗰度孤零零，咪好慘咯。嚴格嚟講都唔算一個嘅，我心裏邊有你啊 à 嘛。 嘛。 啊， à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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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
錢俊娜，多謝你啊！多謝你，無論發生咩事，都一直不離不棄喺身邊守護住我。